嗰個年代早期試過呢一代 MR2 嘅 Media 咧係中意嘅，但係咧就好多客係唔中意嘅。唉，我揸咁多年車，見慣呢啲情況啦，係嘛？反軚啊，我技術好獨有出，揸 MR 真係唔得㗎。其實咧，豐田都係學寶馬咋。啊，寶馬嗰啲三系咧喺街買嘅主要係6氣缸為主啊嘛。係啊，但係佢要嚟賽車係4缸，就係夠輕啊，大佬。好玩原因唔係因為佢速度好快啊，諸如此類，而係你揾翻揸車最基本嘅，你就係努力去揾 traction。發揮架車嘅馬力，而唔係架車俾幾多嘢你而你做反應。老 Sir， 其實咧，我哋每次揸呢啲細型嘅 MR 咧。個心總係忐忑不安咁，好驚嘅。好彩今日唔係落雨，唔係落雨，但係個天氣又凍喎。今日，我執到支好尖啊，行第一轉啊！個頭帶行極都唔暖。你都玩咗半日啦，如果講 high 嘅溫度咧，一定係夠噶啦。但係我哋仍然都覺得頭碌個 grip 咧係啊，好飄忽嘅。其實咧，我哋之前試嘅第一代 MR2 都有呢種感覺嘅，但係呢架好似特別明。係啊，可能就因為呢架車嘅重量分佈，加上佢係 turbo 添啦，尾期嘅 turbo 嚟嘅，即係馬力去到240幾匹嘅，就係最勁嗰部嚟嘅。用大啲嘅馬力或者扭力去對付重啲嘅車身咧，其實呢個喺做車嚟講，呢個唔係上策嚟嘅。係，但係喺賣車嚟講，呢個係必然嘅好方法。係啊，因為相對於第一代嚟講咧，哇！4氣計係嘛，轉數又高，咁個車又得1000公斤都有找，咁玩起上嚟嗰種換味咧，嚟到呢一代咁當然啦，安全啊各樣嘢都唔可以再用呢個方法去做啦嘛。wheelbase 長翻啲啊，車重又多咗啊 engine 又大咗啊，加埋個 turbo，哇！結果多咗200幾公斤喎。因為第一代嘅 AW11，好多人都話好難揸啊，要有翻一定嘅技術先好啊。特別係 Supercharge 嗰部啦，嚟到呢一代咧，廠方都明確講啊，其實佢哋係想做架車做得大架少少同舒服少少，你日常揸唔使咁大壓力嘅。咁係賣車嚟講咪啱咯，係嘛？我哋見證咗好多由1代變2代，2代變3代，嗰個一路其實係一路馴化緊落去。喺我哋中意揸車嘅人嚟講，梗係最 original 嗰個係最得意㗎啦，即係包括我哋成日講嘅 S1000，到後期改咗 AP2 之後，胎又闊咗 ，track 又唔同咗，係穩定咗嘅。咁但係都係 AP1 係得意啲嘅咯。咁呢部都一樣，但係呢一部都唔係易揸，我覺得。因為佢呢一代嘅 MR2 其實都經過好多次嘅改變嘅，即係包括引擎啊、嗰啲懸掛 setting 啊，都改過好多次嘅。咁所以有好多個 generation 喺同一代裏邊，我睇翻啲資料咧，都嗰個年代早期試過呢一代 MR2 嘅 Media 咧係中意嘅，但係咧就好多客係唔中意嘅。Media 揸車有翻咁上下水平，佢知道架車嘅真諦喺邊度，或者個樂趣喺邊度啊嘛。即係好多買家係俾嗰個外形吸引咗，係啦，結果買翻嚟發覺就唔係咁容易應付嘅。係啦，咁所以一路咁 evolve 落去嘅。咁我工程師之後講添，你都唔好 expect 揸 MR2 嘅人係有 F1 技術嘅大佬，咁我哋都要 compromise 㗎，係啱嘅。咁但係呢一架我今朝揸嘅時候咧，其實胎未暖咧，我覺得個揸法咧真係要摸嘅。呢副引擎，車主朋友，我哋嘅觀眾，其實就冇乜點搞過啲咩嘅。喂 Tommy， 今次多謝你先啦，即係。SW20 我就一路都想試㗎啦。你當初點解會想揾部 SW20？仲要指定係245匹呢一架喎？因為我其實本身就有玩 MRS 嘅，係啦，即係第3代嘅 MR2 啦，係啦。咁但係一路喺個腦海中覺得 MR2 嗰個彈燈都好吸引啦，咁啊一路都想揾 MR2 嘅彈燈。有一啲師兄就話：咁你揾下245。即係所謂尾期版本嘅，咁同埋揾硬頂啦，因為咧佢有 T 頂硬頂之分啊嘛。係啊，咁啊硬頂就唔使派入水啦。其實我最感興趣嘅係你將呢部車帶咗去
大陸賽車場成日玩下 track day 喎。係啊，點解有咁嘅衝動嘅？喺香港我哋即係合法駕駛，做一個 responsible driver 嘅，係咪？咁啊，所以我哋就冇辦法去即係試下部車嗰個感覺啦。因為其實呢部車其中一個最特別嘅賣點就係佢嗰個操控嘅感覺啦。咁當然佢有好多江湖傳聞話，譬如佢成日 snap over 啊，好難揸啊，又或者佢可以好推頭嘅，定有人話佢好甩尾，即係你從來都係覺得呢個係好神秘嘅地方。咁所以我就好想帶佢去一個我可以去試真啲部車嘅地方。喂，第一次帶佢去賽車場係邊個賽車場？感覺係點嘅先？係咪真係魔鬼嘅汽車嚟嘅？其實呢架我第一次帶佢去係去麻涌。哦，哇咁扭架。係啦，仲要嗰日咧係落雨。哦，係啦。有冇 spin 到先？2次。OK。warm up 圈已經 spin 咗㗎啦。係啦。咁跟住再嚟乾地之後，都喺個第一隻 T1又再 spin 多次。OK。不過嗰陣時就係用街胎嘅。咁你上過都好幾次賽車場啦。我諗你圈速一定有快咗㗎。其實可唔可以俾啲時間我哋參考咧？嗱，呢個只係你個人嘅時間啫，就唔代表架車話就係只可以做到咁嘅。啊，我要戴咗個頭盔先。我都好多高手㗎，其實。係，我都戴翻個頭盔先。MR2 之中我都係慢嗰啲嚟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第一次我當 GRC 啦，大家可能熟啲啦。咁啊1分37，我第一次上去嘅時候，跟住就36、35、34，咁我最近就做到34最頭咯。OK。係啦，咁樣咯。其實係透過啲乜嘢？你係透過揸法啦，定係透過架車嘅 upgrade 嘅？其實架車我上去內地賽車場之前 upgrade 都唔多嘅，即係我基本上已經係有個 lock 啦，咁我已經係換咗胎啦，即係第一次落大場之前，咁啊已經有避震啦，係咁樣咯。仲有個油冷係嘛？加咗個油冷。油冷係落完第一次之後開始加嘅。係嘛？唔加唔得嗰隻。真係唔得！呢架車基本上喺賽車場就係2圈車、3圈車。哦，就要咁嘅程度係啦，你就要開始準備 cool down。係。咁最多你 cool down 2圈之後，再去多2圈，咁樣都得嘅。換咗油冷個溫度控制到點啊？幾多度到幾多度到啊？2圈啦，如果全 push 應該都已經過晒82度甚至83度㗎啦。OK。咁但係有油冷嘅好處就係我一 cool down，我只需1圈我就可以落翻，譬如100度左右咯。哦，咁好健康喎。咁我就可以再 push 過。其實你除咗加咗少少嘢啦，有啲我見你係因為爛咗先換啦，即係有啲批就係啦。架車係冇任何 for track day 去大 upgrade 嗰個工程喎，係嘛？冇啊，因為我覺得其實都未必值得去咁樣做。對於我自己嚟講啦，即係當然如果你好有情懷，然後你好想將呢架車變成 track car，大有人在嘅。不單止香港、泰國、美國都好多，係啦。但係我自己就覺得，如果我要一架純粹做最快時間嘅車，呢架都未必係一個好容易嘅 project。係啦，你要抌好多嘅心機落去。咁反而我採取另一個方向就係我點樣係叫做 OEM Plus 啦，即係我純粹就係有呔鈴、避震，係啦，咁有啲 cooling 嘅嘢。咁呢個就係我覺得 basic 可以落 track 嘅配置咯。咁就純粹係集中喺點樣去感受架車同埋控制自己個技巧嗰度，有一個提升就比較重要。到最後啦，你呢架車唔止落 track day 喎，你成日都揸喎。啊！我有 daily 嘅，係啊，好開心啊！每日全年排廢嘅，全年排廢，係啊，冷氣好凍，豐田冷氣凍，係啊，好玩嘅，好玩。咁而家我就同龍 Sir 去再試一試車先，好，好唔好 ？OK，希望你哋玩得開心。好，多謝你。其實車主 Tommy 嗰個諗法都幾成熟，我覺得。當然有好多計算，咁其實佢係想 enjoy。我拎部車去賽車場，我可以提升到點樣？即係佢係一位有一定嘅技術同埋經驗，又好清楚自己想要咩嘢嘅人啦。係啦，佢擠咗落去嘅嘢，佢好一清二楚同識得點運用啦。咁我今朝第一次揸嘅時候咧，我真係嚇一跳嘅。每一入一個彎咧，你都發覺佢個頭有少少推出去，但係跟住咧個尾又幫你扭翻入嚟。成個過程好似分階段咁嘅喎，即係唔係一個好 linear 嘅一個動作。你要 linear 嘅話咧，就要靠技術去搭救嘅。我完全係感受到你講嗰樣嘢。即係儘管我揸嘅時候條胎已經係暖翻啲啦，但係仍然喺個軚盤控制嘅車頭方面咧，我冇辦法揾到個線性關係。係啊。譬如我哋揸慣今時今日嘅車咧，都係就算係好平價嘅車咧，都可以好準噶嘛，扭入去幾多㗎啦，係嘛？係啊。佢呢架咧，你扭入去初頭唔肯轉啦，扭多啲定咗之後咧，佢就突然間轉好多。所以咧就必須你要用翻70年代之前嗰啲車啊，即係要慢慢同軚盤咧，大家要講數嘅，即係同埋你扭嘅時候咧，即係唔係一個單向嘅指令嘅，係一個不斷嘅係一個 feedback loop 一個複式嘅指令嘅。咁其實你如果
學識呢樣嘢咧，其實好玩嘅。揸舊車嗰個味道咧，即係比呢架再舊嗰啲車嘅味道咧，其實好多都係咁樣嘅。好玩嘅原因就係你去自己去揾 traction 啊，係嘛？即係架車唔會無情白事俾晒 traction。真係揸車啦呢度。係啦，你要揾方法去攞 traction， 特別係頭轆嘅 traction。明明行緊條直路，臨入彎前你都要點一點個 brake， 好無聊噶嘛啲動作啊嘛。其實係有原因噶嘛，個重量轉移翻去前邊。咁你頭胎咪可以 grip 啲咯，即係呢架係用得着嘅。咁譬如你話我上緊斜點算，好似而家我哋上緊大帽山，咁唯有就係遲啲 turn in， 遲啲收油。車頭咁輕咧，再上斜路，如果你係篤住油上嘅話咧，係更加難搞嘅。係啦，所以就唔可以咁貪心。我哋好多時候你嗰個力量去到彎前咧，你就要俾翻少少。負載，無論你係收油好，double 好啦，俾翻少少重量俾翻個車頭咧。係啦，然之後轉嘅時候咧，你仲要睇下佢俾唔俾到反應俾你。係成功地轉到呢個彎，你先至和翻啲油出去啦。咁係啦，咁就會好啲啦。即係你都信晒我扭幾多就轉幾多。今時今日嘅車係咁噶嘛。係。咁係好容易會嚇你一驚，係會出事嘅。所以點解話呢啲咁嘅中次車難揸就係特別係呢一種啊？早期嘅係好單純嘅。你揸得中次，仲要係呢個 config 唔係一個 perfect 嘅 config 嚟嘅。橫置引擎我哋成日都講㗎啦，即係個重量好多喺後邊嘅。係啊，所以嗰個重量嘅轉移咧，特別明顯喺啲車度。即係你唔好以為因為前邊個 traction 唔夠，所以我推頭嘅時候我扭多咗，突然間嚟翻 traction。唉，我揸咁多年車，見慣呢啲情況啦，係嘛？反軚啊，我技術好篤有出揸 MR。真係唔得㗎，佢嗰個重量咧太過集中喺中間咧，一係唔轉咧，轉起上嚟咧，真係好難搞嘅。但係個樂趣就喺呢度咯。但係你揾到個方法點樣同佢溝通，同佢攞個 mechanical grip， 你其實就係覺得嗰種滿足感喺度。仲有嘅就係，呢副引擎真係好值得講一講喎。呢個 3S GET 橫跨咗20幾年啦，豐田車裏邊咧一個非常之標誌性嘅機器嚟嘅。係啊，好長青嘅機器啊！我諗我哋最後一代見到呢個機器嘅應該就係 Altis。係啊，嗰部係終極版本啊！係啊，大學畢業啦。咁如果呢一部咧喺呢20幾年裏邊咧，應該係小學畢業。我諗啊都高中啦，因為佢有一個比較大啲嘅轉變。因為 S 係機器咧，由第一代 1S、2S 去到呢個 3S 咧，其中一個比較大嘅改變就係佢將嗰個口徑同埋衝程咧，將佢變到去一個成熟，大家都覺得係最理想嘅啦，就係86×86。個活塞口徑同個衝程係正方形喎，而家唔係太興㗎咯喎。嗱，呢個咧真係好得意嘅。喺好耐之前咧就流行呢個窄缸徑長衝程，因為咧長衝程就會好力啲啦。我哋知道係啊，高轉但係唔得嘅。窄缸徑咧就係當你個活塞上到頂嘅時候咧，你嗰個直徑好短啊嘛。個燃燒室咧細啊，嗰啲火咧行勻晒，行到去個周邊牆壁嗰度，需要個時間短啲。係，咁咪可以快啲燒晒咯。係啊，你知道越短時間燒晒咧，個熱效咧就越高嘅。但係後來咧一路發展咧，就發覺咧車咧除咗你行得喐之外咧，仲要行得快啊。於是乎就想辦法令部 engine 行快啲咧，就將嗰個口徑咧就慢慢做翻闊啲啦。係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做闊啲，嗰啲火行得晒啊，因為後來咧隨住燃料啊、點火嗰啲咁嘅技術咧叻咗咧，個火焰咪行得快咗嘅。咁所以就有條件咧，就將佢做快啲啦。甚至乎有一段時間咧，90年代係做到 over square 嘅工廠都有嘅。但係咧最多嘅用法咧就係用呢個方形，啱啱好。係啊，好似乜都得咁。係啦，去到90年代啊，無論係 NA 或者 Turbo 咧，都係中意咁樣做。但係你見到近呢幾年咧，個情況又唔一樣嘅喎。因為近呢幾年咧，嗰啲 engine 咧又開始講翻效率，尤其是有咗 direct injection 之後咧，嗰個 engine 低轉扭力係非常之強。咁你點解要轉咁快啫？你都轉得快嘅話，你嘥油啊，效率低㗎嘛。咁我哋發覺原來係做翻細啲缸徑咧，去配合嗰個 direct injection，因為嗰啲 fuel 入嚟嘅時候咧 ，turbulence 同佢嗰個點火配合咧，係唔再好似靠以前咁樣啊，揾啲咁嘅大夾角吹啲風入嚟，唔需要咁樣嘅，慢啲燒。好啲嘅扭力，
反而咧係燒得乾淨，同埋咧係更加有效率嘅。所以你見到近呢10幾年嗰啲 engine 就全部興翻晒窄缸徑長衝程。咁而呢架86x86咧有冇人用咧？仲有嘅，有啲唔係追求極致效率啊慳油性能，仲想有啲激情嘅啊！即使佢係 direct injection 咧，佢都仲係用86x86嘅。不過呢副計咧，3S 計咧，又確實係放喺好多嘅高性能車度。佢個精神係延續呢個4A GE 嘅係嘛？其實應該咁講，喺80年代之前咧，你見到2公升或以上嘅機器咧，好多時都係用6氣缸嘅。係啊，因為嗰陣時大嘅 cylinder 咧，嗰個燃燒冇辦法做得徹底啊，個效率反而差咗嘅。咁所以咧就你見到2.0直路係比比皆是嘅。但係後來咧個情況唔同咗啦，一則你 front wheel drive 流行啦，橫置 engine 啊，直路係唔方便啦。第二就係嗰個燃燒點火嘅理論咧，令到可以做一個大啲嘅口徑咧，都係一樣咁好效率，一樣燒得咁乾淨。咁慢慢咧就直六嘅2.0係淘汰咗啦。咁2.0咧就係直四為主。係。咁呢一個直四咧個缸體咧3S 機器咧係一個鑄鐵嘅中缸啦。係啊。咁但係佢可塑性好高喎。如果我想要慳油嘅，要寧靜嘅，我係做一個窄角度嘅 cylinder head 啊。咁咧可以用喺啲房車度啊嘛。如果我想高性能嘅咧，又我係揾個老友Yamaha翻嚟幫手，幫我整個勁啲嘅盤頭，再加埋個推保都唔使客氣，就可以做出一個好高性能、好高轉數嘅 engine。咁所以佢呢個咁樣嘅3S block 咧係橫跨咗20幾年啦，喺豐田嘅大家庭裏邊。呢副計發展出嚟嗰部 Supra 跑車，仲記唔記得啊？記得 Castrol 咧，冇錯，即係打破咗大家一般覺得，喂，梗係6氣缸先掂啦。個4氣缸仲掂，原來將個 GTR 砌低7000轉，Turbo 喎，Turbo 嘅巴數唔低嘅喎，0.9喎去到原廠啊。其實咧，豐田都係學寶馬咋。啊，寶馬嗰啲3系咧喺街賣嘅主要係6氣缸為主啊嘛。係啊，但係佢要嚟賽車，賽車係4氣缸，就係夠輕啊，大佬！我係第一次接觸呢一部 Turbo 計嘅，啊，即係喺 MR2 嚟講，我冇諗過佢係。哇，7000轉都仲好行嘅喎，估唔到佢將一副 turbo 計係谷到咁高轉去行，係咪同佢個蛙佬夾角同個4 GE 差唔多有關係咧？冇錯啊！你如果睇翻嗰啲數據咧，蛙佬夾角啊 ，WAF included angle 咧，佢根本上係同4 GE 係一脈相承嘅。我哋知道4 GE 咧係大到好交關啦，45度啦，差唔多係數一數二嘅啦。係咯，都44度幾嘅，係差唔多嘅設計。都係大蛙佬夾角直壓式嘅蛙佬柄啦，咁呢方面咧其實設計係差唔多嘅。確實呢副計咧，阿 Tommy 講，其實佢冇搞過啲咩㗎，即係買翻嚟就係咁㗎啦。除咗頭先佢講為咗落場加咗啲 cooling 嘢之外，其實副計係冇搞過嘅，連個風箱都冇搞過。即係所以佢話引擎壞水真係冇投訴嘅對於呢副計。但係我今日揸就覺得哇，都幾爆啊！特別係 Turbo 嚟到 kick in 嘅時候，大概3500轉到啦，一路衝上去嗰個速度都幾好喎。有啲衝勁喎成架車，同埋成日有一種咧點講咧，即係由3000幾4000去到7000之間，我3000幾4000轉咧，成日有一種韌韌地條橡筋拉緊咗嗰種感覺，好似隨時都爆得嗰種感覺㗎。呢架車個力量表現同埋個實用性咧，都係即係冇嘢挑剔㗎啦。如果你話要我彈呢部機器咧，我就覺得佢把聲斯文得滯。哦，豐田啊嘛。而家 Tommy 加咗個放氣蛙佬先，稍為有啲聲氣啊，否則真係冇乜聲氣嘅其實。呢部機器咧，我以前試架斯力架，即係4眼嗰架咧。我哋拍過架啊嘛，係啦。咁係一樣嘅 engine，但係呢一部嗰個狀態就比我之前上次試過好好多。咁但係咧，兩者都有共通點啦，雖然嗰架嘅狀態冇呢架咁精神咧，都係你上到去6000轉以上咧，哇，仲有好海闊天空咁樣嘅感覺。係啊，我就係覺得佢去到7000轉好似，咦，你好似唔願停嗰種感覺啊！意猶未盡。係咯，Turbo 計係好少咁高轉，仲要係仲肯去噶嘛？咁代表可能真係好似頭先我哋所講啦，佢嗰個鼻哥窿個呼吸啊，個肺容量個收放。個吸同排都相當順暢，你越快佢越順暢。
嚟到下晝，條胎終於醒晒，感覺好好多。不過但係其實佢個懸掛係一個好普通嘅麥花臣嚟嘅啫喎。係啊，頭尾都係麥花臣。頭用麥花臣就好容易理解啦，因為簡單實用啊，又多空間可以俾你做嗰啲轉向機構啊。咁啊尾其實佢理論上可以好多選擇嘅，但係佢都係用一個簡單嘅麥花臣，因為部 engine 打橫擺可能都佔咗。都冇乜位啊，係啊。開頭嗰個版本咧，啲人覺得佢個有個突然轉向咧好難捉摸啊。咁後來咧佢就做咗啲輕微嘅調校。嗰調校好得意，我就諗住啊，你整翻定嘅車，梗係尾轆做一個大嘅套煙啦。係。即係我哋以前上堂都教人啊嘛。後來原來唔係嘅，原來咧喺頭嗰啲版本裏邊咧，佢個套煙啊，即係尾轆啊，反而大啲嘅。去到佢改良咗個版本之後咧，反而細啊。咁點解咧？佢解釋就係佢喺前邊啊嗰啲 camber 啊，或者嗰啲彈弓嗰個 K 數啊、避震嗰個物料咧，全部都改善晒咧，令到個車尾嘅突然轉彎嗰個勢頭冇咁緊要啊。反而有空間咧，令到佢將嗰個套煙咧放翻少少，因為你知套煙做得大咧，係佢可以幫你定住個車，但係好叫噶嘛，係唔自然噶嘛。係啊。咁所以呢個改善咧，係唔單止話喺性能方面改善，而係整體嘅駕駛感受做改善。我哋都有問過車主朋友嘅 Tommy， 即係有冇自己再整過alignment，佢話冇改過嘅。咁所以佢喺彎路度，我哋今朝睇到嘅表現咧，真係幾純粹係幾個原因，就係胎真係未暖，因為呢類車就好講究個胎溫度嘅。另外一個原因，我覺得係個 power lock。即係1.5個 power lock 令到佢有大力咧，係啊，咁所以令到佢會有幾常呢種嘅出現。原廠嘅 power lock 咧，當年係用一個籌翼式嘅 LSD 啊，係漸進嘅，係咁啊，唔知係咪因為壞咗定點樣啦嚇，就換咗一個另外一個，呢個咧個力量實在太大咯，我覺得係。不過中意玩車嘅人，特別拎去賽車場咧，其實好多時都係咁改嘅。你一俾油就即刻甩啊嘛，即係好隨心啊嘛。好啦，翻到去最終嘅問題啦。MR2 由 AW11去到而家 SW20，係咪都仲係邪惡的車咧？你覺得？呢一個車係咧，佢真係俾一啲技術同埋經驗比較老道嘅消費者嘅。咁如果你係新手，你又中意個樣，咁你又買。咁唔緊要嘅，你買咗你揾啲前輩，大家切磋下，慢慢熟習下個車，你先至慢慢開翻快啲啦。係啦，揸呢類 MR 係要學嘅。你有冇留意啊嘛？嗱，譬如你落山咧，你攞唐太咧，好濕嘅。係啊，因為有重量去翻前邊啊嘛。我上斜路嘅時候咧，係有啲推頭，跟住突然間嚟嘅，係好過癮。頭先我哋打開車頭冚裏邊咧，空空如也。得一嚿電喺度，就係咁多嘢啦。你可想而知，嗰兩個轆嘅自然嘅壓落去嘅重量，咪就係得咁少嘢咯。所以點解你今朝凍胎情況之下，第一轉試呢個車咧，好多感覺係出人意表啊嘛。甚至乎而家條胎暖咗啦，都係一樣嘅。只不過我哋已經係有心理準備。係啦。上呢啲咁樣嘅斜路啊嘅急彎咧，係好得意嘅。佢嗰個轉向個反應係突然間嚟嘅，初頭冇，突然之間嚟嘅。係啊，我覺得對新手嚟講係魔鬼嚟嘅呢架，即係真係唔易搞嘅。有啲朋友再加闊條胎啊，諸如此類啊，係啊，你表面上好似解決到表面嘅問題，但係實際上個重心、個重量分佈嘅問題係仲喺度嘅。不過你好似覺得我多咗啲 mechanical grip， 就以為冇事啦，完全冇事啦，但係實際唔係，你只係延後咗個問題啫。要出事可以好突然嘅。而家多咗後生仔玩呢啲咁嘅年代嘅 JDM 咧，對於而家呢班後生仔嚟講咧，其實個挑戰係更加大。因為佢哋已經習慣晒啲好安全啊，好多電子輔助器幫手咁樣嘅揸法。我哋以前咧喺70、80年代一路揸車上嚟嘅人咧，都會有對於啲機械嘅嘢咧，即係唔係信晒佢啊。有對於速度同埋力量有敬畏嘅心咧，咁就可能會比較容易慢慢識別。好多觀眾朋友叫我哋試 SW20嘅，咁我哋終於完咗啦。係好玩嘅呢架車，好玩嘅原因唔係因為佢速度好快啊，諸如此類，而係你揾翻揸車最基本嘅，你就係努力去揾 traction， 發揮架車嘅馬力，而唔係架車俾幾多嘢你而你做反應，而係你心裏邊不斷喺度
感受成架車頭尾轆個變化，去揾最啱嘅方法去揸。呢個係過癮嘅，而家車係冇嘅。喂，但係佢去到下一代 MRS 嗰代又變咗乖乖仔咯。我覺得好可惜嘅，擺落去心血係好多嘅。係啊，大幅度減少重量。係啊，wheelbase 拉長咗，仲開篷添喎，但係輕咗喎。係啊，機器係現代化咗喎。係啊，佢個總產量咧都少得好可憐。MRS 如果觀眾朋友有嘅話，你想唔想俾我哋試下咧？唔好講平反唔平反啦，我既然3代 MR2 咁啊做埋佢啦，同埋 MRS 係有另外一種諗法嘅 MR2 嚟嘅，啊，其實係好事嚟嘅，有機會試到我哋再慢慢講俾大家聽。咁我哋今日試呢架 MR2 就到此為止咯，係咯，啊又要到啲掉頭彎啦。咁啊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如果中意可以做埋我哋嘅會員。冇錯。啊，仲有 Facebook IG 喎。係啊。啊，仲要多謝我哋而家嘅會員啦，當然係啊。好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